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我嘅 channel 啊！咁上一集咧，我哋就同咗大家去 Glenorchy 度騎馬啦，同埋去咗 Arrowtown 度睇紅葉。如果未睇上兩集咧，就記住睇翻啦。咁今次咧就即將嚟到我哋紐西蘭嘅自駕遊，去到第4站 Wanaka 啦。早晨，今日係我哋喺 Wanaka 嘅第二日啊！我哋琴日咧嚟咗 Wanaka 之後咧，就全日都落雨啦，基本上咁，所以其實我哋都冇乜點樣做到啲乜嘢，就翻咗 Airbnb 度休息。咁今日咧起身咧，哇，有一個超級神奇嘅景象咧，就係其實而家咧係算係深秋，即係入冬嘅狀態，但係都未至於係冬天嘅。但係琴日咧，因為突然間個氣溫咧好凍啦，同埋佢有落雨啦，跟住咧我哋今朝起身咧，後邊啲雪山咧係鋪滿晒雪嘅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後邊係成個雪山嘅景色，但下邊咧就係黃葉嘅顏色啦，所以成個 combination 咧係勁神奇咯！我哋而家就朝早去食早餐。喺 Wanaka Town 裏邊咧就揾到呢一間 cafe 叫做 Scroggin， 咁我自己都覺得佢成個 vibe 係幾 chill， 同埋我覺得係啲嘢幾好食嘅。佢哋嘅 scone 咧都非常之出色啊，特別係呢一個芝士味嘅 scone。之後我哋返 Airbnb 度攞返我哋架車，就揸去我哋對面繼續睇風景啦。上次都講過，我哋嚟嘅時間係4月尾5月頭啦，咁所以其實你見到呢啲黃葉呢，基本上都凋落得七七八八噶啦。講返少少 Wanaka 嘅歷史啦，咁其實早喺成千年前呢，呢一個地區呢，其實係由毛利人呢首先發現嘅，咁佢哋就會嚟呢度捕魚啦、打獵啦，亦都會上山揾玉石嘅。講返呢一個喺 Wanaka 非常之出名嘅打卡地方 The Lonely Tree of Lake Wanaka 就係叫做孤獨的樹啊。Well， 呢一棵樹咧真係勁嘅，咁多年咧都企喺湖水中間，引嚟咗好多遊客咧嚟呢度同佢打卡啦，甚至乎咧有人嚟呢度寫生添啊。潮漲嘅時候咧，甚至乎會浸到棵樹嘅腰中間。不過今次我哋去咧，真係連隻腳都見到啊！睇完植物啲樹呢，其實後面有一條樓梯行上去呢，就可以睇到呢一棵超級巨大嘅紅杉樹。咁佢都係一個非常之熱門嘅打卡地點嚟嘅。呢度最神奇嘅地方就係喺入邊睇完呢棵大樹，行返出嚟又會見到呢一度充滿黃色嘅樹葉，彷彿好似去咗第二個世界咁。雖然今日呢全日都陰天，但係我哋好彩見到一個非常之靚嘅日落。早晨，今日呢，我哋要挑戰行呢一座 Royals Peak， 咁就係喺 Wanaka 非常之出名嘅一座山啦。好多人都會嚟呢一度咧行呢一座山嘅。咁呢一座山呢，上去 total 係大概3個鐘4個鐘啦，因應我哋嘅速度。咁但係落翻嚟都要差唔多時間，咁就係大約成個過程係可能6至7個鐘。希望我哋可以完成到呢一個 hiking 啦。原本咧我哋係琴日行呢一座山嘅，但係因為咧天氣咧實在太差啦，咁所以我哋就改咗今日行啦。但係今日咧個天真係哇非常之靚啊！大家見唔見到啊？今日都其實都頗凍嘅，但係因為有陽光曬住啦，咁所以個天氣都唔算話真係太辛苦。咁所以我哋陣間一路行就再 show 俾大家睇啲風景啦。Let's do it！ 係咁上斜，啱啱已經除咗幾次衫。
嚟到呢度，大家應該會好奇點解連頂冷帽都冇戴，就係因為真係太熱啦，同埋咧行到中段開始咧，其實個人咧已經係哇幾時先到？點解仲有咁多車路？行到最後1/3咧，就會開始見到雪噶啦。嗰刻真係心諗，哇！靠自己對腳竟然可以行到上有雪嘅地方，真係非常之誇張。可想而知咧，你諗下呢一條路嘅斜度係有幾斜，一直衝上山噶。經過呢一啲雲層之後呢，終於我都好快到達終點啦。經過咗3個鐘，不停地上斜坡，冇停過。我差唔多見到我嘅終點。好感動，我俾大家睇下我而家見到嘅景色。大家睇唔睇到？我嚟啦，就嚟到啦，加油啊！I can do it! I can do it! 好開心咧，自己真係成功登頂啊！上到嚟呢，成個 Lake Wanaka 同對面嘅群山呢，都真係一覽無遺啊！行出去影相嘅時候呢，都要小心啲啦，因為我哋當日上到去呢係有雪啦，咁所以其實都比較跣嘅。如果大家上到嚟呢，就注意安全啦。有咩感受？直喎，好凍。喺邊度買啊？超市買。New World 超市。上完山頂，你唔好覺得哇！上完山頂一天都光晒啦。其實呢，落山先係地獄。我哋落山呢，差唔多用咗2至3個鐘左右啦。沿途呢係一定要打斜落去，因為如果唔係呢，膝頭哥同埋腳趾就會好大壓力啦。溫馨提示就係提醒大家一定要剪腳趾甲啊！如果你唔聽我呢一個 advice 呢，你會後悔噶。不過就算幾辛苦都好呢，其實落山嘅景色呢都係非常之靚噶。因為琴日呢，我哋冇行到山啦，咁所以今日嘅行程呢就比較長，我哋要直接呢揸車去呢一個 Twiso 啊，大約呢要揸2個鐘先會到 Twiso。Twiso 呢個地方呢，可以話係一個超級寧靜嘅小鎮啊。其實呢度人口呢真係唔多，俾我嘅感覺就係周圍都超乾淨。講真 ，Twiso 呢個地方呢，你唔特登 plan 呢，可能會 miss 咗呢一個小鎮嘅。咁但係我哋就決定留喺度2日，慢慢嘆下。嚟到 Twiso 呢，千祈唔好錯過呢一個超出名嘅三文魚養殖場 High Country Salmon。呢度呢係一個露天嘅三文魚養殖場啦，咁其實周圍呢都係山景同湖景啦，係超級靚嘅。當然啦，重點就係佢哋啲三文魚啦，咁佢哋啱啱養出嚟嘅三文魚呢，就即刻做刺身噶啦，所以係非常之新鮮嘅。除咗三文魚之外呢，佢都仲有壽司啦，仲有啲 sandwich 啦，同埋湯飲添噶。我覺得佢個湯呢，真心幾好飲，天氣好呢，仲可以行出去坐添。即係後面飛過，虎視眈眈。哇！嗰個儀式感，好似叫佢飲酒。真晒機咁。哇！好肥美啊！唔錯啊！不過食嘢呢都要小心呢啲海鷗啊，可能佢隨時都會偷嘢食噶。因為琴日行山呢實在太攰啦，咁所以我哋今日喺 Twiso 呢完全係 hea 爆嘅一天啊！去咗呢一個 Lake Pukaki 嗰度睇下啦，佢有個打卡位呢，我覺得係幾靚嘅，佢一個玻璃屋咁樣嘅，但係望出去呢係一個山景呢，影相呢都幾好睇。大家嚟到紐西蘭呢，都不妨可以試下呢一個 creamy half and half 嘅奶咯，我覺得係幾好飲，同埋呢，我哋買咗塊曲奇餅翻嚟點呢，哇，超正啊！
啱啱都講咗咧 Twizel 呢一個小鎮咧係超級細啦，咁所以其實佢嘅餐廳咧都唔算多。但係呢一間叫做 Mint Folk 嘅 cafe 咧 ，surprisingly 我覺得佢啲嘢咧係幾好食啦。我哋有一餐夜晚同早餐咧都喺呢一度食。琴日我哋就試咗 High Country Salmon 啦，今日咧我哋就試埋另一間叫做 Mountain Cook 嘅三文魚店。呢一間嘅三文魚咧都唔差嘅，但係我覺得對比起琴日嗰間餐廳咧，我覺得呢一間就比較簡單啲咯。佢就淨係得三文魚食，就唔似琴日嗰間咁全面啲，有多啲選擇啦。不過呢一度個景咧都超級無敵嘅，佢都係對住 Lake Pukaki 嘅一個湖。因為我哋知道呢度冇乜選擇啦，咁所以我哋就喺超市買埋其他嘢食咧，一齊坐喺度食啦。今日我哋主要咧得一個行程，就係去睇呢一個 Tasman Glacier 嘅一個冰川仔。我哋咧就淨係向右行去咗 Tasman Lake 度睇啫。好多人咧嚟到呢度都會坐直升機上去冰川度睇啦，但係後尾我睇過啲 comment 咧，其實都唔算太吸引，同埋有好多人上咗去都覺得冇乜特別，咁所以我哋就冇俾咁貴嘅價錢上去睇啦。好彩今日天氣都超好啦，所以你係好清晰咁樣可以見到後面成個雪山。因為咧要爬落去咧，先可以影到一啲比較靚嘅 shot 啦，所以我哋就慢慢沿住呢條石級咧，就一直行落去。咁中途都要小心啲啦，咁就扶住啲大石啦，同埋記得着行山鞋。得呢嚿石。但係如果要同嗰啲影咧，一定或者影唔到嗰個角度。係喎。可能你要高炒啲先影到多啲冰咯，即係你而家平炒咧就變到啲冰好平，就明白咁咧。呢一個 season 咧未算好凍嘅，咁所以大家都唔會見到一啲好大嚿嘅浮冰啦。咁但係我哋都見到少少嘅。呢一度咧同其他湖唔同啦，因為佢嘅水咧係灰灰白白嘅，就唔似平時我哋見到嗰啲好藍嘅湖啦。因為呢一度嘅水咧都係由塔斯曼冰川湧落嚟嘅。咁今次Wanaka同 Twizel 嘅行程咧就 share 到呢度啦。下一集咧將會係最後一集啦，就會帶大家去我覺得成個 trip 最靚嘅小鎮 Tekapo。希望大家中意今次嘅分享，記得幫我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 ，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咧，繼續睇更多紐西蘭嘅行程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。